有人咧見到個廁所咧好開心喎，有啲人咧見到呢啲廁所咧就頭都痛晒。點解呢？嗱，而家流行智能廁所，喺個 Facebook 呢個市場二手市場咧就好多呢個智能廁所咧平讓喎。點解呢？而且又蝕本賣，一定有原因，一定有古怪。嗱，上網站咧大把樣，大把款式，而且價錢咧真係多到咧琳琅滿目，幾百蚊又有，幾千蚊又有。嗱，如果想安智能廁所嘅你呢，記住睇呢條片啦，因為點解呢？我啱啱安完，而且咧有感而發呢，想大家唔好中伏，唔好瀨嘢呢，就聽聽我講，分享下我嘅經驗啦。假如你全屋準備裝修呢，安呢個智能廁所就啱時間啦。不過呢，一定要同你裝修師傅呢畫好個則，睇下點安法。原因睇圖啦，因為點解呢？好多舊式嘅屋呢，啲廁所位去水啊、電呢係唔啱而家智能廁所嗰個 size 啊！一去水位可能擋住你嗰個智能馬桶個安裝，可能要成幅牆啊、成個地台啊要拆晒佢先可以安到嘅。所以好多人呢跟潮流，諗住買翻嚟好簡單，好似以往咁樣拆咗個舊嘅，擺個新嘅上去就 plug and play。其實就唔係咁簡單。新嘅智能廁所呢，去水啊、電啊，全部都同以往係唔同嘅。你睇下我而家呢一啲圖就係我自己嘅廁所位置啦。啲去水位啊、電位啊，以前我都安過，所以又留咗喺度。不過而家新嗰啲呢，又大啲啊，又複雜啲啊，啲去水位呢，全部都唔同。尤其是磚牆位呢，如果你係唔係 drywall 嘅話呢，一定要拆牆嘅話呢，就大鑊啦。個廁所平啊，裝修費貴啊嘛。以我為例，你見到啦，我安完之後嗰個插數位唔靚，條電線啊條條揈，我都諗辦法搞翻靚佢啊。個去水位又係啦，嗱，見到啦，就係條條揈，又有辦法點樣藏佢靚仔啲。所以咧，呢個智能廁所咧，真係買翻嚟就簡單，不過裝咧真係要講下技巧，同埋個師傅有冇心得。所以市場上點解咁多人買咗之後咧，又唔安，又賣翻出嚟平賣賤賣咧，就係因為原因所在啦。所以咧，下一次你要裝智能廁所咧，都要三思而後行啊！嗱，希望呢個分享大家有得着，大家可以分享下我嘅見解啦。同埋多謝李師傅家居大人幫手安裝啦。